poster 嘅環節㗎，有冇人想要？有冇人想要啊？嗱，一陣咧我就會負責問問題，咁係有勞咧咁多位咧幫我揀，我哋咧台下觀眾負責答，答中會得到喺嗰邊簽名 poster 一張。好啦，開始問下問題先啊！嗱，頭先我都有講過下咧，好，今年啊寶礦力水特跑步祭嘅主題係啲乜嘢嘢咧？一、二、三，誒嗰邊係咪啊？係咪嗰邊啊？係咪嗰位啊？唔啱啊！嗱，我哋揾工作人員啊！係咯，跑步咯，寶礦力咯。有啲乜嘢主題啊？嗱，同我哋嘅未來啊！ The future needs sweat。哇！唔使提水都知啊，真係有專心啊！恭喜晒！咁啊，工作人員咧會將呢一張咧簽咗名嘅 poster 送俾你嘅，恭喜晒！繼續流汗，繼續飲寶礦力水特啊！好啦，咁跟住啦，我繼續問咯喎，好唔好啊？嗱，你哋揀啊，睇下邊個答問題啦。又數3、2、1，睇下邊個快啲啦。好，我想問下大家，Taurus 團隊有幾多位成員？3、2、1，邊位？嗱，你哋聲音導航，啱唔啱呢度？啱唔啱？啱唔啱？係咪嗰邊？啱唔啱？哇！21頂，會唔會多少少就得㗎啦？22，係啊，呢個咧我知你係專登嘅，等大家可以更加記住佢哋有22位。咩計咗 Rachel 啊？係咯，佢計到 Rachel 啊。佢計。好啦，仲有3條問題喎，大家係啦，緊唔緊張啊？你哋 OK 係嘛？嗱，就同咧頭先咧我哋幾位咧答過嘅問題嘅答案咧有啲關係㗎啦。嗱，頭先咧都講到啊，職業運動啦啦隊平時有咩訓練？嗱，講其中一樣我都當你啱啦。3、2、1，交俾你哋。佢最早句。白色衫嗰位型男係啦。好多底衫喎呢度。表情管理啱唔啱啊？啱咗啊！keep 住燦爛嘅笑容同埋動態嘅表情管理啊！好嘢啊！好啦，仲有2條問題啊！好啦，想問下咧，你哋記唔記得頭先 Taurus 俾咗啲咩 tips 俾大家，可以 keep 住咁精彩嘅表演，同埋咧咁有正能量咧？3、2、1。嗰邊話好似係咪女仔嗰邊定係邊個？燒肉，啊，笑容，啱嘛？啱仲有咧係咪啱啊？享受笑容係咪啊？係冇錯。好，恭喜！好啦，嚟到咧我哋壓軸一條嘅問題啦。咁啊，想問下咧，成為運動啦啦隊嘅成員有啲乜嘢必備嘅條件？3、2、1。嗰邊喎，女仔喎，好似係嘛？係咪女孩子喎？